快啦，大誤，快啲走啊！不過乜嘢啊？快啲同總部聯絡啦！開車啦！你啲反應咁遲鈍㗎。咪牙擦擦啊，坐穩啲啊！弊啦！點算啊？停車！停車！做乜嘢啊？嗰度係嗰嚿隕石啊！睇下。嗰嚿嘢吸引人類嘅生命力啊！喂，仲等咩啊？快對付嗰啲嘢先啦！你用把口講梗係容易啦，都要知道嗰啲嘢嘅弱點，至對付到佢哋㗎。用水啊！用水？我記得嗰啲霧由條河嗰邊過嚟㗎。係啦，你跌咗落河，嗰啲嘢就傷害唔到你。追緊你啦！快啲走！唔得啦！我走唔喐啦！振作啲啊！大誤去咗揾人救我哋噶啦！快啲啊！做到啦，就喺前面嘅啫。快啲跟我嚟啊！一個人都冇，連呢度都受到怪獸嘅襲擊，可惡啊！同以前一模一樣，一啲都冇變。開頭我仲以為 Gus 同我爸爸係同一類人添，我以為你哋都係個冷血嘅組織嚟。你係話你爸爸？我爸爸一直都留喺呢度進行研究工作，佢淨係掛住睇星星，完全都冇理過屋企，一啲都冇關心過我哋嘅。原本我仲諗住自己一個人嚟宇宙觀測中心，想去見下我爸爸佢。不過而家太遲啦，我爸爸佢都已經唔喺度啦。係啦，我仲未知道你叫咩名喎？我叫做岡崎美露。岡崎？你爸爸去咗邊啊？我諗佢死咗㗎啦。我記得呢度有幾部儀器可以令到個天落雨㗎喎。我以前睇過一本小說，內容係咁嘅：有一大班人，佢哋被困喺個超級市場裏面。超級市場外面有陣怪霧，有隻怪獸喺霧中出現，將啲人逐個殺死晒。良一啲新意都冇嘅，係咁到最後個主角點啊？唔記得咗啦，好似係成個世界都滅亡咗。唔會嘅，我哋嘅世界係唔會滅亡嘅。唔會滅亡？點解你講得咁肯定啊？因為有吉喺度啊嘛。怪陣先生，你唔好咁容易就氣餒啊！其實岡崎博士佢為咗要保護地球，一直都冇放棄過。你都要學佢堅持到底。你識得我爸爸佢嘅咩？你爸爸係個好勇敢嘅人嚟嘅。走啦，快啲走啊！追到你咧！
好理我啊！唔得嘅，要就一齊走。點解你份人成日都係咁硬頸㗎？你做㗎，仲快啲走！我要學我爸爸咁堅持到最後一秒。你頭先唔係咁講嘅咩？又係喎。你哋啲怪物，唔好以為我哋人類好蝦！好嘢，得咗！係啦，用水啊！